OK，夠啦呢隻。好落你啦，都有星星咗啊！你哋嚟啦！你哋都冇做嘢嘅智慧。嚟，經過嚟坐下先啊！你坐下。得唔得㗎你？你咁埋嘅？你睇，你記得應埋佢哋啫嘛？你睇。係咁啦，仔啱。我揾多一個，食一仔。呢個嚟仲緊畫嚟。做咩你畫嘅？應該揾紙俾嚟畫嘛。係啦。依係咁樣對我咩？OK 啦。喂，白點啊？畫咪多。得㗎。你哋愛畫你自己畫啊！唔會，偷貨啊！呢個水餃偷貨，過嚟啊！得㗎。阿姨講唔收貨，唔收貨個嘴唔收貨，你得罪佢啊！我唔收貨，你收貨，我一定會講嘅。喂，阿靚女，仲有呢度紅得眼，我當隻紅得眼。冇有。畫啊！跟住畫啊！俾我睇下隻新手貨先。安全啲。我嘅教佢啫，我認真講先。喺度。嗰度。點解要睇唔到？睇唔到啊！我俾你睇。幫我影。嗰度。終於咧畫到咗呢條。得未啊？真係叻！整兩劑俾你嘅坐住啊！攞燈嚟。氣唔可以畫，氣唔得。搞掂咗一組人㗎啦！嚟咯！你咁低嗰個？你最中意食嘅嘢咩啊？錢㗎。有100蚊我俾，我唔食嘅。喂，你蒸翻熱嘅先。食呢度當豬腸，現在的意啊，現在。野龜。係啱就係咁啲軟嘅。我要啊！你真係好傻。你冇中嘅佢。啱就係嗰個軟嘅。而家你哋都唔係知乜，覺得人點係知乜，知道冇？哇！好嘢啊，應該。我等你嘅做咩？我等你嘅啊！呢個。等。你冇等
等過。等。你好靚我哋喺度等，邊個計啊？你嗌得最大聲嘅，一係冇得等。喂，早上呃啦20下，兄弟唔好事。一個嚟咗又一個啊！係啦，你講你喐，你講呢個運動唔係我好似針對我啊，波叔啊！你講㗎嘛？你講你個運動細胞好勁㗎嘛？正斗啊！正斗啲詞話嘛？知道嘛？坐住，排坐，每一位兄弟排坐，排坐。來咯！又幫你哋嘅啊！我而家行佢哋有警力。喂，兄弟，係咪等下啦啊？你快啲邊個仲敢過嚟？阿傑而家出名嘅咩傑？你嚟過嚟啦，我幫你識做一個啊？喂，有一個啊，有一個。我做緊嘢啊！鬼報道位有唔係？我有嘢做啊！等緊嗰兩個好啦。兄弟班我。做邊度？腳冇。我着襪都冇帶。邊有啊？後面。呢啲嚟喺邊度先？呢個冇我係 iPhone 啊。一個喂，阿兄啊，嗰個咧，邊個係嗰個啊？哇！今次仲慘喂，人哋知你一擺嘅啫。知你一擺個。嚟啦！跟住，仲第一個快啲。第一個。好，你冇通通嚟。打埋你講低咗喎。我答你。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嚟啦！知啦。嚟，有冇啊？都冇。肥仔來啊！定係第二啊？玩啲嘢㗎，玩嘢㗎。冇冇會甩㗎冇公仔平安。白斬雞都唔會。有冇啊？變咗嚟嘅。冇啊！定。誒，斬雞後面攞下。有公仔啊！啲一隻。有咧，呢度有。係你啦，點解？真係幾小兒，幫我笑。佢攞公道先啊！我做幫手練㗎嘛。哇！嗰啲色水萬極都咁高嘅，仲有。係咁㗎啦，俾你話我畫翻人㗎啦，而家機會你啦。手有冇毛？手都係黐啊！阿大妹，咁黐啊！你應該打嘅。係啊，唔可以打嘅。呢個係打食嘅。係咯，打食㗎。你咩牌都有啊？攞嚟擺邊度咧？已經冇咩有啊，仲掹埋去。我未免費掹佢啊！阿金金我呢度最多啊，想冇人買啊？佢冇咩你講？有冇 test？
好多嚟。阿靚女打。跟住我走咗。係啊。冇咗，得咗。又係點樣？呢個先。呢個嚟。佢先。我自己嚟。冇嘢。冇反應㗎啦，冇你食咗我飄咗嚟咁啊！你講。嗱，你假你做多少反應先？你話講。唔係好多冇啊！耶，搞掂！邊度冇喺度？仲有上壓，3個做掌上壓嗰啲，做完掌上壓碌雞蛋。冇啦。有，興住1分鐘。冇人用得咯。哎呀，喺度做試玩。興唔興唔興？你咧食邊個？有呢個我哋有兩鑊㗎。就嗰個高嗰個食。係咯。靚女，搞你哋講嘅啫，你哋之間講嘅。我而家你哋講後半部分，我講話第三部分。係，你講我哋吩咐你嘅。係咯，咪叫我鳩佢咯。你講茶嘅。阿 B 行過先，B 阿 B 走位。B 下位先嚟間啦，地間先。B 阿子孫嚟仲，哎呦！嗱，講究啲，有靚女揾你食嘅，快啲食。有啲要危。啊，雪糕嚟嘅。苦嘅呢個，雪糕嚟㗎，快啲坐住。老公係邊度嚟俾靚女餵㗎？喂，唔掂啊，媽喂！好食。啊，低我喂兒啦！食多啖，快啲食多啖，影相啊！快啲。咦，奇嚟怪咩都得㗎。阿兄啊，你。等先，咪食慢啲。我啦，我知。你食多啖，唔夠快喎，呢個嘢。仲有冇？唔好咁大下喎。呢個冰嚟嘅。呢個你食得啊？食到啦。揾得過嚟唔知。有，我哋咁樣飯極都唔晒有冇？嗰個唔係嗰個，好似仲有一個。抹咗做咩字咧？落邊硬啲嘅，咁抵死。硬啲廿蚊，我哋吹冧嘅嚟啦！快啲賣嚟啊！你快啲賣！